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新漢嘅 YouTube channel。係，我係阿 Jo 啦。我係 Benny，點啊 Jo？我哋有啲重要嘢宣佈啊！係啊，1月份咧，係梗係有啲嘢要講嘅，就係特賣又嚟到咯喎。咁個時間咧就係1月16至到24啦。咁啊，total 加埋咧就8日，所以係我們的白天啦。我們公司的白天係好啊。咁今次咧就係話同以往一樣啦，都係有好多我哋公司代理嘅牌子啊，會將成年嘅去做測試啊，或者係做陳列啊嗰啲產品咧，就係會攞出嚟去用一個好筍嘅價錢去益大家啦。咁你嗰邊咧，你負責嗰啲咧，就係會有啲咩產品咧，可以即係有啲咩品牌可以同大家介紹？嗱，我諗熟悉新漢嘅發燒都知道 ，Benny 都係負責敏力士啊、Dyla Audio 啊、Rogers 咁樣嘅。嗱，今年咧就當然啦，價錢我就唔會喺度公開嘅，但係可以俾個 tips 大家，部分產品個折扣咧係去到3折嘅。呢個一定要啦嚇，一定要添啊！梗係啦。OK。咁啊，陳列有啲陳列嘅型號咧，其實相當之新淨嘅。咁啊，歡迎發燒友喺我們的白天嗰幾日上嚟尋下寶啦，睇下自己有啲乜嘢心水嘅音響器材啊、附件啊、線材啊、擴音機啊、音箱啊，咁可以上嚟玩。嗱，因為有啲型號咧得一件嘅，咁可以講係先到先得，手快有，隻手慢冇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如果要上嚟揾到啲筍嘢咧，就第一日咧就一定係要到啦。冇錯啊，咁啊，如果俾人買咗咧，得翻一件咧，咁就真係 sorry 啦。OK， 咁我哋又講一講個時間啦，幾多點鐘開始啊？朝頭早咧就係由10點至到傍晚嘅7點啦。OK。咁啊，星期日咧中間嗰個星期日咧應該係18號啦。咁就係休息嘅。咁另外一樣嘢，我諗好多發燒友都知啦，我哋係部分產品咧係喺 online 我哋嘅網店同步發售嘅，亦都係嗰個大減價嘅價錢嚟嘅。咁如果星期日發燒友想買嘅，其實如果現貨仲有嘅話，可能喺 online 都買到嘅喎。大家記住呢點喎。係啦，咁啊，即係話你唔想出街或者天氣凍嚇，咁你喺屋企咧，其實你可以瀏覽我哋公司嘅 online store 咧，咁可以慢慢揀。買滿1000蚊咧，我哋免費送貨嘅。係咯，咁每日7點後，禮拜日咪攞下個手機咯，睇下新漢嗰個 online shop 有啲咩大減價嘅產品咯。即使我哋陳列室嗰個營業時間以外，大家都喺 online shop 買到嘅，放心。OK，咁今次就介紹到呢度。時間差唔多咯喎，咁就嗱，期待同你哋見面啦。16至24，我哋講多次，就我們的白天。我們的白天。係 OK，拜拜。